有冇人有斑嘅？快啲出聲！有冇人有斑嘅？有冇人咧好黑嘅？嗱，直播間嘅朋友仔，今日咧我哋有個之前咧我哋有個嗰個熱烈酵母嘅刺泡液，你哋好多人都用過噶啦，係乜嘢牌子嘅咧？係嬌禪藥業嘅。咁今日我哋嬌禪藥業咧亦都有一個福利吓，就係乜嘢斑液啊？美白祛斑抗皺刺泡液。係佢個名亦都叫做溶斑液。咁如果你哋平時用開熱烈酵母嘅，你哋可以用下呢個吓。今日咧有個福利價39蚊9 3包。冇錯，一包裏邊有20支嘅，跟住到手係1、2、3，一包裏邊有20支嘅，咁為咗6毫幾紙一支，咁你可以39蚊9咧，佢有幾支啊？60支咯，有60支可以用2個月噶咯喎，20-30蚊就可以用2個月啦。你話抵唔抵呢個刺泡液？好好用噶。有冇效果見仁見智啊？有冇效果就見仁見智啦。咁我可以打開俾你睇睇嘅。嗱，佢咁樣佢打開佢，打開咗佢咧，佢入邊咧就有20支嘅啦。你平時可以放喺冰箱嘅。嗱，有20支，有4排啊，佢有4排，佢質量好靚噶吓。平時咧，如果你話我好多啲斑斑點點嘅，咁你可以用下佢。我哋用開熱烈酵母嘅，同埋咧用開嗰個用開嗰個熱烈酵母係抗皺噶嘛。呢個係溶斑噶，呢個叫溶斑液啊。咁你可以用下佢，平時護膚啊點樣嘅，其實都抵啦吓。唔使放冰箱可以嗎？可以嘅，唔放冰箱都得嘅。放咗呢個對面舒服啲啫嘛，其實嗱。因為佢本身咧，主要點解話叫放冰箱咧？係比如我哋好似我哋呢邊比較熱嘅時候咧，咁你放喺冰箱咧，你敷上去會舒服啲咯，涼涼浸浸。好好用噶，我同你講，好好用噶。擦手臂可唔可以美美白白啊？我同你講，我哋都係攞嚟擦面啦，因為呢啲咧係刺泡液嚟嘅。咁佢雖然咧唔係好矜貴，但係都好少有，好珍稀嘅，係咪？咁我哋一支咧就可以搽晒成朵面噶啦，好好用噶。我唔係同你講吓，太陽你可以試下，你唔好話太陽斑得唔得？嗱，你自己講講呢個嬌禪刺泡液有乜嘢好？係，咁佢呢個嬌禪嘅刺泡液咧，佢有好多嘅提取成分嘅，佢有呢個人參嘅根。你唔好講乜嘢啦，你講下佢個名，佢叫乜嘢啊？佢呢個係美白緊緻抗皺祛斑刺泡液。聽唔聽得到未啊？然之後咧，佢叫做溶斑液，入邊含有嗰個阿魯華紅果金嘅377VC， 你自己瞄一瞄。377咧係攞嚟，我哋而家咧佢係新研發出嚟，攞嚟對於針對我哋嗰啲美白啊、祛斑啊呢啲係比較 OK 嘅。冇錯啦，我都直接講出嚟啦，我都直接講美白祛斑，因為而且同埋佢嗰個詳情頁嗰度咧已經上傳咗佢個美白祛斑嘅特徵嚟嘅。佢呢個係國家嘅藥品監督局特殊嘅化妝品註冊證。你可以試下，你問嘅有幾多人無理由話俾佢知？如果你用過7日內，你覺得唔中意嘅，你都可以退。係，冇錯。咁你話抵唔抵？開一包你覺得唔中意嘅都可以退。其實你可以交替用嘅，我哋嘅刺泡液同埋我哋之前嘅熱烈酵母係針對我哋好多啲文嘅朋友仔。咁然之後呢，你有啲斑嘅朋友仔，我哋可以溝聯嚟用嘅。你睇下我哋面係咪？我哋面呢比之前好咗好多。係咪？你睇下緊緻咗好多，特別係咧，我用咗呢個刺泡液之外咧，我仲飲咗膠原蛋白肽嘅。當然你講個膠原蛋白肽會好啲啦，係咪啊？直播間朋友仔，係咪先？咁所以直播間朋友仔咧，你哋喳臨拍咯，佢唔多噶啦，就嚟冇啦。咁如果你哋有人要嘅，你打個1啊！有人要嘅打個1，因為咧今日做活動先係推廣價39蚊9 3包，一包有20支，係咪先？我可以用2個月噶啦。咁就算我慳地，我一日用2支啊，我都可以用個零月。你話抵唔抵？抵唔抵？